迎大家收睇呢個 Jimbro 廚房啊！今日我啊請一位好特別嘅嘉賓 James。你好。我諗好多人都有機會睇過佢嘅 reels 啦。今日 James，你會教我哋整啲咩嘢食咧？今日？好，今日咧整個 pizza。Pizza。OK。Let's get it。High protein pizza。High protein pizza， 正呢個 Jimbro 一定要睇啦，記得 save 呢條片啦，同埋 share。我自己咧，我有冇同大家講過？其實我係一個點講啊，地獄廚神嚟嘅。其實我以前喺英國讀書嘅時候啦，我經常會 look 到阿 James 嗰啲片，咁我係會試去做嘅。但係唔知點解永遠煮完出嚟都邊條先？麻辣島上面嗰啲啦，都係唔係好似樣咯。同埋 James 係好專業㗎，大家唔好以為拍 reels， 即係我就有少少求其啦，我係揾電話拍，睇一睇呢度係有部機嘅 set up 一個 full set up 去做呢件事。係喎，咁我有啲咩可以幫到手咧？我而家係 mix 水啦，係白糖啦，同埋酵母啦，之後就會將啲麵粉擺入去。OK， 麵粉擺入去嗰陣時就要你幫手搞。好啊，嚟啊 OK，咁啊，嚟咯嚟咯，好啊好啊好啊 OK， 我都要我要啊。好，咁啊攞叉幫我攪勻佢就得啦。攪勻佢。Yes。哦。Thanks。Mix。哎呀，唔記得帶圍裙添，我覺得好靚嘅圍裙啊！我買咗件好性感嘅泳衣啊！有冇難度啊？即係好似黐埋一嚿咯，即係搞極都係一嚿嘢咁樣咯。基本上咧，你搞到差唔多啲粉啊，已經見到已經係好晒嘅話，基本上就可以擺喺度。你見到一個有肌肉嘅男士就應該係即係一定識煮少少嘅，唔係點會咁？喂！哇！戶外整嘅食就係開鑊喎要，咁煩。開晒鑊喎。呢個使乜落油嘅呢個？唔落。唔落油嘅。Yeah，因為 for gym people。有大隻佬煮嘢食俾我咁樣，有大隻佬煮嘢食俾我，網民行唔到啦。呢個都係 clean 嘅嘢。都算 clean 嘅，我略摸計過好似一份 pizza around 10零 gram fat 到嘅啫。哇！唔會 around 超過20，因為全部 fat 都係 from mozzarella。咁你每日你平均攝取嘅脂肪係幾多？你 fat intake？依家 prep 就會低啲嘅 around 55左右。55 OK。係咪先？ Nice。我都煮嘢食㗎，我都。你見到？識唔識拋鑊？拋鑊啊！呢個就係咯，呢個我覺得下次咯，等翻下次嘅演出。好易嘅，教下你。好，我幫你炸機。可以。James 教我哋拋鑊啊！嗱，basically 你就係你將個 pan tilt 去呢一邊，係啊，之後將所有嘢去到呢個盡頭啦。係。之後就咁樣 scoop。OK。翻嚟。哦，今日都係唔好搞住先咁樣。我驚影緊成個。有節制。呢啲就係抹面擺石啊！好多人問我，其實冇人問我嗱，但係我都係咁講啦，先啲。係啊，即係隻手點解可以咁大？係。就係快餐啊！我係一個快餐之鬼。我發覺我個人啦，我以前都係即係我都有玩過，即係唔係健美，唔係健美，但係即係中意係即係點講玩 bulking cutting 呢啲啦。咁我以前食 clean 嘅時候咧，細隻過依家喎，啲肌肉冇咁好睇喎，唔知點解，真係唔知點解。我開始咗引入 fast food 啊，即係鳩食咧，即係大啲添㗎，唔知點解啲腹肌都勁啲嘅。但係大家唔好學，即係唔建議咯。係啊，都係冇人問我嘅 by the way，啱分享，純粹分享。同埋我覺得今條片係要用個健康食物嗰個評價去，即係去比分咯。即係好似我講嗰單大快活雞胸餐咁樣啫嘛。即係如果我話大快活雞胸餐係好食，但係睇你同咩比咯，係咪先？即係如果你同我話哇壽司郎係冇大快活雞胸飯咁好食，咁我覺得你啊吹水嘅係咪先？呢個係問題咯。呢個咩嚟？呢個？呢個叫semolina flour。OK。呢個係專整 pizza 嘅，佢會令到你咧個 pizza 出到嚟嗰個 crust 會有少少嗰種好特別嘅 texture。係啦，咁啊5 gram 啦。5 gram 啦。咦？你揾手點解都度到5 gram？ 唔係。超！Oh shit！ 有個磅喺度。佢好似嗰啲細路仔玩嗰啲咧，嗰隻叫咩 ？Slime。Yes，slime 啊嗰啲係啊，俾人篤嗰啲啊。之後。哇！
See how fluffy 嗰 it 種感覺啊！ is。Okay。And then 我哋就pizza 唔係中間即係出邊唔會有個 crust 嘅，係啊佢會有啲 air bubbles 嘅。而家我就會將嗰啲 air bubbles 哦，推向出邊。係咯，你整完一個版本之後到我整，睇下我嗰個同 James 嗰個分別係如何咧？好。咁啊，已經整咗個係你鳩噏嘅時間。Oh shit！Oh shit！即係一到我表演嘅咯。OK，係啦，咁我呢個就擺埋一邊啦。好之後即係我落場啦。 OK。啱話攞5 gram 啊嘛。係。我點知我攞5 gram 咧？雖然有個磅喺度，有個磅，但係我點知我攞5 gram？磅清零攞出嚟負5 gram。睇嚟你真係你唔係一個 on cam。哎呦，哎呦，原來係咁樣喎。Glass container 好似。OK。即係就開始整個 pizza shape 出嚟。Yeah，之後你就喺中間之後撳出去啦。哇！係，你要整個厚嘅 crust 係，即係所以你要推出。攞 fingertips，嗱，就好似咁樣，會攞 knuckles 啦，去頂住一邊啦。哇！之後佢慢慢 stretch 開個刀。係啦，個 knuckle 咧就圍住個邊緣咧咁樣轉。你而家喺中間。我係咪啊？嗱，你見到呢度厚啲係咪？我好似係喎。係啦，所以我哋嘅 knuckles 就 move to 係啦厚呢個位啦，之後再插佢。係咪？我唔係，我係玩直身嘅 pizza，因為你 pizza 都好多種啊嘛，有方形啊，有三角形啊，有咁我想問啊，飲橄欖油咧係咩玩法啊 ，James？橄欖油？你睇邊個㗎？我唔知啊，飲橄欖油其實係即係點咧？你飲油其實都唔好飲啊，咁你不如攞嚟整餸啊。個 standard 就係其實係而家都係偏主流，都係提倡比較 low fat 嘅油脂。好，整 sauce 啦。呢個會係一個佢哋已經就係 peel tomatoes。peel tomatoes，OK。whole tomatoes 係啦，咁樣就佢就冇加鹽嘅，所以我哋可以自己加少少鹽。咁我哋攪碎佢。攪碎佢，即係搞到佢摸一個 pastry 咁樣啊嘛。嘢嚟，係啦。好，之後就直接啦。差唔多啦。And then 牛肉碎啦。牛肉碎。通常你可以剩翻嗰啲雞胸啊，或者咩你都可以計埋數之後掉埋上去咁樣。好，之後 mozzarella cheese。Yes。mozzarella 其實係喺 cheese 入邊算低少少 fat 嘅 cheese。100 gram 有25 gram protein， 有20 gram fat 咁。我可能就係擺一啲 chunks 咁樣，就未必。好似樣喎都係。Evenly spread out。And then 就可以擺 air fryer。就擺 air fryer，之後就食得㗎咯。Yes。OK，係咪似模似樣咧？咁多位，呢個係我整嘅。好多人問我，喂，Brian你點整呢個 pizza 嘅 ？OK。其實我有樣嘢唔係好明，就係點解好多人我都好中意講，好多人問我，其實邊個問啫？例如邊個講啊？嗱，我位朋友啦，我而家同你講，我一個肥佬咁，我中意多啲 cheese 嘅我。Pocket pizza，你擺晒成袋咯。咁又誇張咁過分，我覺得。其實 pocket pizza 係幾正喎，真心。雖然呢度穿咗窿，所以我嘅做法就係會穿咗窿呢度啦，我哋咁樣接埋佢先啦 ，OK？Right？OK。所以有陣時我話俾你知，我做嘅嘢係好唔簡單。你同呢個差唔多。喂，唔講得呢啲嘅，喂。所有有你出現嘅地方都變咗熱。喂，我屌你老味！哇，唔講錯㗎，唔講錯。見死不救。喂，好多人依家好似啲咩 beef Wellington 嗰啲咧，未擺入去咧。可能我真係 Gordon Ramsay 喎，依家咁諗。喺講粗魯嗰方面啊嘛。講粗。Oh my fucking god! Piss off, will you? OK 嘅。暫時嗰個感覺都係良好嘅，我覺得。哎呀屌好似冇，哎呀錄緊嘢。屌，冇錄。屌冇錄到。咁話説有啲人就問我啦，就問我如果屋企冇氣炸鍋，點整 pizza 啊？就係咁咯，就係咁樣咯。呢個係大家覺得似唔似 pizza 先？即係你話唔似嘅，即係又唔使醃晚嘅，即係你話似就要醃晚啦，屌你！呢個就係煎嗰個版本咯，而呢個就係 air fry 嘅版本咯。
試啦，試不如試啦。正唔正？好撚好食啊！喂，認真喎，喂，芝士有芝士味，牛肉粒亦都有牛肉粒味，個茄汁又好味。主食係個 crust 我覺得10分就幾多分？特別啲啊，哇，咁俾面，都要少個。多謝你，多謝你。哦，爆芝士，爆芝士嘅呢個，個樣好唔好睇？其實我覺得係唔係好重要嘅，係好唔好食。試下咯。哦，damn！我覺得我可以開鋪頭啦而家。我認真嘅，認真嘅。喂，你啲 pizza shop look out for me。咁你俾幾多分？呢個你俾幾多分啊30啊，30啊，好正呢個。嚟到片尾啦，咁依家就大家見到有2款 pizza 啦。咁 James 呢一款咧就係要用 air fry 先做到，咁 which is OK，可能好多人都有。但係如果當你冇嘅時候啊，我覺得我呢個 option 啊，我呢個 pizza option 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啊。喂，咁今日都係好多謝 James 今日嚟應約啊，教我哋煮呢個 pizza。咁係咁多先。如果下條片有啲咩想睇，留言話我知。我哋下次再見啦。喂，啱啱唔記得咗講，如果大家想睇更多呢啲 gym recipe 所有嘢啦，同埋呢一條嘅 full version tutorial，可以去翻 James 嘅 Instagram 度睇啊。我呢度會擺佢嘅 Instagram 啦。係咯，咁冇咁多嘅，我哋下次再見啦。